嗱，大家知道啦，我貼標咧通常都係 TTF 啦，大家唔講你又唔知喎。其實我以前我係唔貼標嘅喎，我而家貼標真係屎忽嚟嘅喎。咁以前貼標咧，我淨係貼個扣嘅防花咁，但係大家知道啦，我貼咗膜之後，隻標靚咗喎，咁特別係啲好特別嘅磨砂啊，或者係磨砂拋光啊。咁今日咧，我揾一隻標咧，特登嚟招呼咧TTF 咧Peter 咧新鋪呢個新環境啊，咁我轉頭話俾大家知下咁呢一隻咧就見到啦，全新盒就係 OP 嘅41，咁全新嘅咁我話乜就藍色啦咁我話收到通知咧，其實藍色啊、黑色啊、沙色啊咁同埋隻開心果咧我都排咗嘅咁睇下幾時派晒啦咁我話OP 咧我中意儲 OP 㗎嘛咁我今日特登咧攞呢隻 OP 咧就落俾大家睇下啦嗱，望多少少啦，呢隻咧盒都係新㗎，全個色係綠色嘅。新機芯啦，咁同埋今次呢隻藍色嘅話咧，喺個標外置上面嘅話，原來都唔同咗嘅喎。點解咧拎上嚟要俾 Peter 搞咧？話説呢隻標咧，應該個 size 咧同舊 OP 咧係有啲唔同嘅 size 嘅，因為連 number 咧都換咗嘅，而家係13字頭噶嘛，就唔係12字頭噶嘛，冇法子啦。但係呢隻標咧要擺低咧，可能要起帽啦。今日特登揾阿 Peter 幫手啦，咁連標嘅就唔使講啦。咁呢段係咪廣告？呢段梗係廣告啦。不過大家知道啦，我廣告咧就唔係收錢嘅，係要嗰個幫我所做嘅嘢嗰人咧可信，阿 Peter 得我先至幫佢拍嘅咁咯。嗱，嚟到呢度啦，阿 Peter 唔使講啦，坐咗度啦，你靚仔仔啦。大家好。嗱 ，Peter 呢隻咧新嘅 OP 咧就交俾你啦。嗱，呢段片咧就分咗2段進行嘅，交低隻標之後，完成之後咧，再話俾大家知貼出嚟嘅效果係點樣嘅咧。嗱，咁呢隻 OP 由於望俾大家睇望下啦，個標觀咧係大咗好多嘅，咁同隻標嘅比例咧係有少少唔同嘅。咁新機芯用咗個 Colortron 嘅油絲啦，我話説就唔同咗嘅，咁但係勞力士啲嘢你話唔同都係好少嘢嘅啫，咁呢塊面咧都幾靚仔嘅，咁當然梗係希望嚟緊會攞埋隻開心果啦，而家唔講咁多啦，睇下貼出嚟嘅效果會係點先啊！